呢味餸咧就係豆腐、番茄、菠菜煎魚柳，係有西餐嘅做法。啲魚柳咧，我哋先將佢吸乾水，豆腐、菠菜、番茄汁。我哋而家將啲菠菜咧烚咗備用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將啲豆腐煎香佢。咁我哋啲魚柳啊，吸乾咗水分咧，等佢乾身咧，咁啊落呢個平底鑊去煎咧，就唔會黐底嘅。咁啊，而家可以調味，去落啲胡椒、蒜鹽、海鹽，稍為調味就可以啦。我哋用呢隻係龍脷柳，等佢呢個魚柳咧煎到旁邊開始變白色咧，咁個底部咧就會變金黃色噶啦，我哋就可以反開。而家啲魚柳咧有少少金黃色咧，咁我哋就反咗轉頭，落少少味。佢主要呢道健康菜式咧，菠菜豆腐、魚柳番茄汁咧，就係低碳水、健康，糖尿病同埋三高嘅人士都可以食嘅。同埋我哋嘅魚柳咧係冇落澱粉、冇落生粉去醃製嘅，就咁係吸乾水分，同埋落黑胡椒、海鹽就可以啦。因為避免有糖尿病落澱粉咧，會增加嗰個升糖指數。我哋菠菜咧有鐵質、鈣質，魚柳蛋白質，豆腐維他命，好適合健康人士、中老年去用呢個菜式嘅。我哋呢個汁咧係番茄肉碎汁，係用牛肉去熬啲番茄嘅。意大利方面咧就係肉醬，意大利肉醬嘅做法嚟嘅。咁呢個咧呢一集咧番茄醬咧我已經教咗對大家㗎啦。咁肉醬咧下一集咧我就會教埋俾大家。咁而家呢道美食咧已經係完成啦。